佢情人捉鬼啊！傾下偈啫。傾偈都要收錢喎，大嚿錢嘅話，坐喺度等。近排嗰間 disco 我係咪喺邊度見過佢啊？明明有好耐以前啲客都嚟咁飲水，估唔到佢變得咁市儈。飲水都飲醉，晚晚都打雙機。係話短説啦，後生。尋晚個水吧面青青嚟同我講話唔做，原來佢收工嗰陣時咧，見到啲水好似人咁行嚟行去，你話幾得人驚咧？我諗呢單生意你實有興趣接。唔好同我講興趣，講錢。20萬幫你搞掂佢。唔係套餐3萬8啊？我打得開門做生意，中意幾時加價咪幾時加價咯，使唔使事先問過你？平啲啦，馬小姐。好啊，出邊大班人踢過我，隨便。切，你真係擺明唔做生意嘅啫。到你哋啦。你係咪為咗錢咩都肯做啊？都會揀下嘅，你唔好講到咁 cheap。切，黐英文嚟嘅。馬小姐意思係話咧，唔係有錢咩都做嘅。我嘅意思係話，冇錢一定唔會做，有錢睇幾多錢先做。我以為馬家世代都係以守正辟邪為己任，應該有慈悲濟世嘅心。估唔到到咗呢一代會變得咁 cheap， 人真係變得越嚟越有意思。Sorry 啊，兩位如果想揾消遣嘅話，我幫唔到你哋。Candle，你套衫都幾靚喎，男朋友送㗎。係啊。我冇男朋友，買親衫都自己俾錢，馬家嘅人都要食飯，唔係你養我。有咁嘅女朋友，祝你好運啦。Thank you。如果我話你知馬小玲其實係一個好重情義嘅人，你信唔信啊？我只係相信馬小玲對我冇咩威脅性，除非你出錢請佢嚟對付我咯。人嘅感情好複雜嘅，好似馬小玲咁啊，佢好中意將啲感情收埋喺心入邊，唔肯俾人去了解佢。咁你即係想話俾我知，貪錢即係佢其中嘅一面？應該係話貪錢係用嚟掩飾感情嘅另一種方法。人嘅感情好脆弱嘅，當冇辦法解決嘅時候就逃避。點解你第一個要帶我去見馬小玲嘅？我覺得你哋有相似。冇可能，根本冇可能。或者